咁我哋第一二段咧，主要就係講咧，佢好沉迷玩電話啦，跟住之後或者你可以話佢好沉迷睇music video，咁然後咧就講有人 warn 添啦，提醒佢咧，咁但係佢咧就聽唔到呢個 warning 啦，咁啊今次咧就真正去到咧撞到嗰個燈柱咧，然後咧就暈咗啦，咁我哋咧去翻我哋嗰個 good sentence 啦，咁我哋話一瞬間咧佢撞咗落個燈柱，一瞬間嘅英文記唔記得係咩？係啊，一瞬間嘅英文咧叫做 in the blink of an eye。咁啊，呢一個咧科學嘅記，呢個成日都講得一瞬間咯。或者咧，我哋可以用到咧 in a flash 都 OK。咁一個短啲，個長啲啦。咁佢咧就撞咗落嗰個燈柱度。咁我哋撞嘅英文係邊一個字啊？成日都講 B 字頭嘅。Any suggestions？撞嘅英文係 bump into 啦。因為意外地撞到條燈柱，意外地嘅英文叫做 accident accidentally。咁跟住之後咧，咁佢就跌咗落地啦。咁跌咗落地嘅英文咧就係 fell onto the ground。咁然後咧撞到個頭嘅英文係邊一個？我哋以前咧跌親受傷嗰啲咪撞到隻腳啊，跟住流血嘅。咁啊，刀鋒把地方可以溫一溫，可以叫做 hurt his knee。咁然後咧有啲文章你如果嚴重啲嘅就 bleeding 啦。咁但係今次咧就唔好話個頭流血啦，因為見到幅圖畫咧佢係冇流血嘅，所以咧唔需要講到咁嚴重噶啦。咁所以咧我哋講嘅時候啦，咁我哋咧直接就話佢 got hurt on his head，頭部受傷。咁個路人咧就目擊咗呢單交通意外咧，咁佢哋好震驚啦。咁路人咧，我哋上次講過嘅英文叫做邊一個字啊？係啦，我哋路人嘅英文叫做 pedestrian 或者叫做 passerby。冇錯啦，passerby 啦。咁所以呢度咧就係 the passerby。記得 passerby 咧嗰個 s 咧係喺中間嘅。咁都係嗰句啦，如果你又唔識 pedestrian，你又唔識 passerby，咁可以點啊？寫一個 kind 嘅 man 啊，woman 啊咁樣咯。咁啊，或者咧我哋就用翻 pedestrian 咯。咁有冇同學知道目 漏咗 S。arrest 呢個係嘛？唔緊要，你哋到時自己加翻，因為我呢個係單字嚟嘅。咁跟住之後咧，就去目擊咗單交通意外。目擊嘅英文係目擊嘅英文叫做 witness。咁啊，who witnessed the accident 咧，好震驚啊！有冇同學知道震驚嘅英文係？shock。錯 shock。
咁我哋咧就話咧佢係冇流血啦，咁但係咧佢都會痛噶嘛，咁你見到佢係暈咗嘅，正常係啦。咁我哋話佢暈咗咧，就話痛到暈咗啦。咁啊痛，我哋成日都講邊一個字啊？A 痛咧就係 painful，拼法係啦，冇錯。咁咧暈咗嘅英文就難啲啦，有冇同學知道暈咗啊？暈拼柒係啦，冇錯，fade。跟住之後咧，就去到咧冇猶豫底下啦。咁嗰個路人咧，佢就衝過去咧檢查佢嘅情況啦。咁其實真係 immediate 嗰啲啦。咁啊冇猶豫底下嘅英文成日都用 without without his without hesitation 有冇聽過？咁我哋 passerby 咧就衝過去咧檢查佢嘅情況。咁啊衝嘅英文係咩？，rush 冇錯，rush to。佢 rush to 咧檢查，我哋以前講過嘅就係 check 啦。咁啊，check on 咧佢嘅情況，咁啊情況嘅英文咧叫做 condition。跟住之後咧，咁啊嘗試叫醒佢啦。咁啊嘗試嘅英文係 try to。咁啊叫一個人起身咧，就係 wake 一個人 up 啊，try to wake him up。咁啊，但係佢咧就失去咗意識啦。失去咗意識咧，我哋叫做 lost 佢嘅 consciousness。呢個係難啲嘅。咁都係嗰句啦。如果你真係唔識，你用 fade 啦。如果你已經 fade 完之後，你可以唔寫依句嘅。你可以唔話嘗試叫佢起身嘅。你可以咧直接就話即係叫救護車就 OK 嘅啦。咁你就可以話咧，佢好擔心啦。咁啊，擔心嘅英文係擔心係 work 係啦，冇錯，worry 啦。或者係 concerned。咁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哋後邊咧就可以講一講咧佢最尾有冇事啊，學到啲咩教訓啊咁樣。咁我都要講句啦，我 prefer 係寫冇事嘅，千祈唔好話佢死咗咁樣，話佢醒唔翻咁樣，即係太嚴重啦。咁所以咧，大家正正常常話啊，可能檢查完之後佢冇事，或者過幾日醒翻，或者其實都唔使過幾日醒翻，過幾日就冇事啦，係嘛？咁啊，佢最尾學到啲咩教訓咁就 OK 啦。咁我哋依度嚟講就係立克地啦，咁啊有個 passerby 啦，就叫個警察啦，係咪？咁我哋依度嚟講立克地嘅英文係
嗯，immediately, 冇錯，immediately 或者 instantly。咁咧，佢就叫個警察啦。警察嘅英文就係、police, 我冇錯，call the police。跟住之後咧，咁啊，亦都有一個即係唔一定 call the police 嘅。外國咧，佢就唔係 call the police 嘅。咁佢咧就可能叫一啲救護車嗰啲緊急服務啊。咁我哋直接就已經可以講係 emergency 嘅 service。咁啊，過咗一陣咧，嗰個救護車咧就到達啦。過咗一陣嘅英文係 after，嗯，過咗一陣係 after a while。咁啊，個救護車到達咗啦。咁啊，個救護車嘅英文就係 the ambulance，the ambulance 啊。跟住之後咧，咁啊，佢咧就送往醫院啦。被送去醫院嘅英文係咩啊？send to 係 hospital, send to。咁大家留意翻呢度係被動式，所以被動式嗰個表達方式就係 be 加 PP 啊，was sent to 呢個 hospital。等等啦，跟住之後咧，咁啊，佢就仔細地幫佢檢查。啱先都講咗檢查㗎，你 check on 佢嘅 wound OK 嘅。咁但係如果你寫咗就冇得再寫啦。咁咧，你就可以寫 examine 呢個字啦。之前咧有講過嘅。咁啊，examine 佢嘅身體又得，就咁 examine 佢啦，就仔細地檢查。咁仔細地英文叫做 D 咩？Detail。你中意細心地檢查都得㗎。我哋上次咪講咗 attentively 咁，你中意調用翻都冇問題。咁啊，好好彩咧，佢冇受，luckily, 好好彩佢冇受傷得好嚴重。咁我好好彩嘅英文係邊個luckily, ？lucky。咁啊，講到 fortune。fortunately, fortunate 先啊，即係lucky 啦。咁佢冇受傷得好嚴重，可以叫做 was not。冇受傷得好嚴重係 was not in 乜嘢？was not injured。did not get hurt 都得㗎。咁啊seriously 啦，嚴重地啦。
咁然後咧再講嘅，甚至可以話佢回復意識啦。咁回復意識係難啲嘅。咁當然啦，你哋到時唔識咁點算啊？咁冇事都得㗎。冇事嘅英文係咩啊？He was 咩？F 字頭嘅咧，冇事，好簡單嘅咧呢個字。I am 咩？Thank you 啊，你諗下。係 fine 冇錯，he was fine 其實就 OK 噶啦。即係有時你哋唔使諗得咁複雜嘅，係啦。咁但係咧，我都希望你哋即係當然啦，唔好永遠停留喺呢個階段啦，係咪？呢個可能應付下考試，你真係唔記得嘅。咁啊，有時間記一記咧，恢復意識叫做 regain。咁我哋啱先話意識係 lost 佢嘅 consciousness 啊嘛，咁即係意識就係 consciousness 咯。咁所以咧，我哋 regain 佢嘅 consciousness 就係恢復意識啦。regain 呢個字學一學啊，叫做回復。譬如你一個文章佢好冇自信嘅喎，佢可能贏完呢個比賽之後回復信心、回復自信咧，會經佢嘅 confidence。咁所以咧啲字咧都識一識。OK，咁啊，after 咧就接受呢個藥物嘅治療啦。咁啊，接受英文就係 re 咩？receiving。after 同 before 後面動詞要加 ing 啦。receiving 呢個藥物嘅治療，治療嘅英文叫做 treat。好啊，治療嘅英文叫做 treatment，叫做 treatment。你話接受藥物治療都得㗎，medical treatment 都得㗎。跟住之後咧，再講你就可以話咧，嗱，當然第七嗰個咧，我就唔希望你哋喺篇文章度講嘅，因為咩腦震盪嗰啲好嚴重嘅。咁但係就俾你哋認識一下啦，或者受啲咩折磨呢個字咧，其實都要識嘅。譬如我而家即係有個人去感冒啊咁樣，咁佢 suffer from 乜乜 illness 都 OK 噶。suffer from 呢個字咧，記得就比較 common 嘅。咁但係腦震盪咁嚴重啊，就唔需要啦，你認識一下就 OK 啦。咁你就可以話咧係 concussion。呢個咧俾你了解下、參考下嘅啫。最好咧就 positive 講佢冇乜事咧就 OK。咁跟住之後咧，再繼續去講啦。咁我哋就可以話幾日之後幾日咧，several days，a few days 都得㗎。跟住之後咧就好返嘅英文叫做 got 咩？got well 係啦，冇錯，好返英文咧叫做 got well。或者 recover，兩個都係好返。咁然後咧就鬆一口氣啦，鬆一口氣英文係。relief 咁通常都係嗰句啦，冇事好翻一定係 relief 噶啦，呢個好記。
咁當然咧，最後咧就係、學到嘅教訓咯。learn 係啦，冇錯。咁最後咧，你就可以話佢學到咯。咁要 always 咧就要睇路啦。我再一個落去啦。睇路嘅英文咧，有冇同學記得點講啊？睇路嘅英文係 watch out。on 到得，係咪 on 到得？哦，同路上 industry 都 OK 嘅。咁或者佢學到另一個教訓就係唔應該沉迷玩電話啦。當行路嘅時候咧都可以噶。咁如果沉迷玩電話咧，就係 addicted to should not addicted to 咧 using 佢嘅 smartphone 咯。When walking on the road 或者 walking in the street 有冇都 OK。呢種咪話OK 嘅話咧，咁我哋就 move on 咧去到後邊嘅部分。咁我哋就正式作翻嘅啦。咁我哋咧上次就講到啦，聽唔到嗰個 warning 啦。咁今次直接咧就一瞬間咧，佢就撞咗落個柱度啦。咁啱先話咧，一瞬間就係 in the blink of an eye 啦，或者係 in a flash。咁我寫個短啲，因為後邊仲有比較多嘢寫。冇所謂啦，兩個都係撞咗落個燈柱度點講啊？咪講啊，O 唔 OK？咁in a flash 咧就分嗰個撞到咧係 bump into 咯。street light 過去式啊等等。咁意外地咧，accidentally。咁然後就可以話咧，佢就撞到個頭咯。He got hurt on the head。OK。咁然後就跌咗落地嘅英文係咩？ Fall 啊？ Fall 係 fall 啊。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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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all
on the ground. 原來一個 fell onto the ground。咁你就可以話咧，咁嗰個 passerby 就衝過去檢查佢嘅情況啦。咁啊，immediately 或者 instantly 啦。The two 有啲有兩個人去衝去睇睇佢嘅。咁咧，我哋呢度就會 the two passerby watch the two。咁啊，睇下佢嘅情況係咩啊？咁檢查佢嘅情況係咩？Watch to watch to check。 Check. 係啦，冇錯。Watch to check on 佢嘅 condition，記得唔係 wound 啊，佢冇傷，佢冇明顯傷口噶，佢冇流血嗰啲。咁亦都唔係我哋以前咪話咩扶起佢嘅，watch to help her up 嘅，咪 help him up 啦，可能就咁。但係留意翻咧，呢度都冇扶起佢嘅，因為咧佢暈咗噶。咁然後咧咁啊，好恐怖底下咧，佢暈咗。好恐怖底下，我哋其實係講嘅係邊一個字？嗯，有冇睇記得？好恐怖底下嘅英文係 to the home，to the home。啊，阿 Tony 咧就暈咗啦，暈咗英文係咩？咁記得咧，我哋講完呢件事咧，就可以講下個心情啦。咁你見到人哋暈咗，有咩心情？咁梗係好，你哋諗下係咩？Shot. 係啊，好震驚啦，或者好擔心啦，冇所謂。咁我用 worry 啦，你用 shock 都 OK 嘅。咁都按負就 hold 啦，咁啊，佢哋好擔心啦，所以就立刻報警啦。咁立刻報警嘅英文就係 Call the police. call the police at once。我可能改少少，所以我 call 個 emergency service。你哋 call 個 police 唔係咁啱都啱嘅。我因為想俾你哋認識下唔同嘅字嘅，同埋 call the emergency service at once。你哋都對 police OK 嘅。咁因為我咧就冇擺 immediate 前面嗰啲啦，咁我就將呢個 at once 都係立刻咁嘅意思，咁我就擺喺佢後邊啦。
嗯，跟住之後咧，再講咧就係下一段啦。咁啊，下一段嚟講咧，故事嘅結尾咧，我哋成日用邊一個啊？In the end, 用邊個？咁而家咧就個救護車到達啦，咁我就唔用 soon 啦。個救護車到達咧就係對 ambulance 啦，到達咧就 arrive。咁啊，跟住之後，然後送去醫院咧就係 and send 咩？and send Tony 去醫院係你諗下，去醫院係 hospital. go to the hospital 咯，and send Tony to the hospital。咁啊，跟住之後咧，你就可以話咧，啊好好彩佢恢復意識啦，接受完 treatment。因為我冇時間，我就唔會想識啊個 doctor 就 examine 佢，然後又接受 medical treatment，然後再冇乜事，咁你就好長㗎啦。咁你要睇下有冇咁嘅時間。咁如果我冇咧，即係譬如考試咧，差唔多你就可以直接話啊好好彩啊，阿 Tony 咧was fine 啦，或者 regain consciousness，或者啊即係你講下佢冇事啦。咁我就想你哋認識下我哋今日新教嘅事。咁我就用 regain consciousness。咁啊喺接受完呢個治療之後啦，咁我就省略咗醫生檢查嗰步啦。咁啊 after receiving，咁啊收到咧嗰個又唔係收到咧，即係接受咗嗰個醫學嘅治療，你走村民其實都 OK 嘅。咁你話我唔識 receiving treatment，可以點樣講啦？你可以話佢 regain consciousness after a while 都得㗎。你話佢過咗一陣，佢恢復意識都得。咁但係就唔好過幾日先恢復意識啊！即係咁我好嚴重㗎啦，係啦。咁你要講佢冇乜事咁。咁跟住之後，當然咧就係、嗰個感受啦。咁啊，跟住之後感受咧就可以話咧，佢嘅爹哋媽咪咧就鬆一口氣啦，係咪？咁佢爹哋媽咪鬆一口氣，英文咧就係、佢嘅 parents were。最尾就學到啲教訓啦。Healing.
係啦，跟住佢就 learn best 咧。你中意睇路小心行路就得啦。咁啊，如果萬一就即係唔應該太沉迷用電話又得啦。要 learn that he should always watch out when walking on the road 或者 in the street。Should always watch out when walking。on the road in the street 都 OK 唔錯。但我就加咗 when walking。咁啊，when 咧連接詞後邊直接加一個動詞要加 ing。咁如果寫完嘅同學咧，就可以幫我 move 翻咧去到後邊咧，我哋嗰個功課。未得。得。OK，咁我哋就 move 翻去到後面。咁我哋上次話第一段啦，係第二三四段咧，基本上都可以用到 good sentence 㗎。咁第二段你就可以話個女仔啦，因為太沉迷用電話啦，佢就 bump into a tree 啦。咁你就可以話 painful。咁你唔使話佢暈咗，冇咁嚴重啊，係你純粹話佢好痛咧就 OK 㗎啦。咁啊，你都唔需要流血嘅，你自己諗下咯，係咯，就可能got hurt on the head 咁啊she was painful 咁 OK 啦。跟住之後咧，咁 on the other hand 即係另一方面啦，佢Sam 咧就太專注聽音樂啦，或者你中意話佢戴耳機教到個聲響太大，咁我用翻我哋教過晒嘅字啦，咁佢就冇聽到人哋咧，呢度就幫我 mark 低啦，hit 隻 horn 按嗰個喇叭，boot boot boot 嗰個，咁啊 to warn him，咁呢個就幫我 mark 低啊，咁所以咧佢由於冇聽到呢個 warning 咧，佢冇做啲咩，佢冇行埋一邊，行埋一邊嘅英文咧叫做 walk aside。咁佢就冇 walk aside 啦，咁啊繼續咧向前行啦。咁故事嘅結尾咧就千祈唔好寫個車撞到佢啊！你見到前面有人，佢唔會撞落去噶，OK？佢係一個正常人嚟噶，所以咧我哋要寫正常嘅結局。咁咧你就純粹話可能呢個司機好嬲啦，個 driver 咧 was angry，咁你會唔會 shout at him to walk aside 啊？叫佢行埋一邊啊？係咪？咁啊或者會唔會有啲好熱心嘅路人啊去提醒佢去 remind 阿 Sam 咧要 walk aside 啊？因為話佢咧阻擋咗條路嘅英文咧都可以幫我寫嘅，叫做因為佢 block the way 啊。咁所以咧可能會唔會有啲 passerby 咧就去提醒佢啦，就唔好 block the way 啦。咁最後都希望你學到嘅教訓啦，就唔會有啲咩受傷嘅事件噶啦。咁啊，可能咧各自有教訓啦。Amy 就學到咧，佢唔應該即係一路行一路玩電話啊，或者佢應該要睇路啊。咁而阿 Sam 學到嘅嘢咧，就係佢就可能唔應該即係一路行戴住個耳機，或者唔應該開得個聲音太大聲啊。咁啊，或者佢可能咧要時刻留意佢嘅周圍環境咧叫做 surrounding 啊。佢要留意下 surrounding 嘅環境啦，咁你諗下會唔會用下呢啲字咯？O 唔 OK？咁如果冇問題咧，基本上記得真係用翻啲 good sentence，咁你先可以知道我哋今日學嘅嘢。記得咁冇問題，我哋下堂見，拜拜。拜拜。